高錕阿茲海默症貴水喺連處 Bruce Willis 戴克乙木喺連處失智症雷神阿茲海默症基因比常人高10倍貴水喺連處戴卓爾夫人腦退化乙木喺連處蔡一傑腦癌壬丁合木出事嗰陣時化月丁喺連處陳慧敏腦癌月喺連處。各位先排咧，我就研究阿茲海默症，咁發覺咧阿茲海默症啊、腦退化、認知障礙症啊呢啲，其實全部都係一類嘢嚟嘅。咁啊，後來研究到有啲睇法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其實我嗰啲睇法咧，可以係應用到喺依度出事，譬如腦有瘤啊，或者總之個頭有事嗰啲問題、慢性病咧，都可以係一樣係個理論基礎所一樣應用到，但係所以話唔能夠咁精準，即係八字咧係虛嘅，佢唔可以話好精準咁描繪咧某一隻病。咁就算咧喺科學上邊，佢哋都唔能夠話好清楚依類咁嘅腦嘅疾病嗰個成因啊。咁腦嘅疾病嘅成因，佢喺科學上邊咧，不外乎係基因問題啦，高血壓啊、肥胖啊、吸煙啊、抑鬱啊、糖尿啊、社交隔離啊，或者被社交隔離啊咁樣啦嚇。咁冇一個好實在嗰個成因嘅。咁今日咧，我就想喺呢個 video 咧就分開兩 part，一 part 即係而家講緊呢 part 咧就俾普通人聽嘅，跟住咧就我分析個八字就俾啲八字愛好者聽。俾普通人聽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如果個連柱啊，個連柱即係話，譬如你揾啲八字 app 都好簡單啦，咁佢會有年月日時呢幾條柱，個連柱，譬如呢個咧就係近午啦，就係個連柱，咁寫個連柱，如果你有貴或者月 ，OK。地支有子或者卯咧，咁如果依啲咧係你嘅忌神咧，咁你喺我嘅研究嗰度啊，你有機會患一個到老嗰陣時候有機會患一啲腦病。咁你而家依個節目咧，依個 video 咧，我就希望幫到大家咧，及早識別嘅。咁當然你可以睇醫生啦，睇醫生就相對較準啦。咁我鼓勵大家如果有需要都去睇醫生啦。佢始終唔係一個好精準科學。咁呢個係我玄學嘅節目嚟嘅。咁我就講翻八字嘅科學啦。貴佢本身咧就係水嚟嘅，月佢本身咧就係木嚟嘅。咁貴水同埋或者月木，咁點解會引起呢個腦嘅疾病咧？貴水其實係一啲霧水嚟嘅，唔係江河嘅大水，係啲霧水，係啲露珠啊，好細、好弱嘅水。咁如果用喺呢度咧，即係話你嘅內分泌、你嘅腦分泌，咁水身嗰個木咧，個月木係咩嚟咧？月木咧唔係一棟棟嗰啲木，月木嘅意思咧就係一個慢慢滲入去、躝入去嘅，滲入去嗰啲根啊，嗰啲躝藤嗰啲根就係叫月嗰個形態。咁就係話啲唔好嘅分泌，佢令到喺你呢度咧就產生一啲筋膜嗰個一路躝入去嗰啲咁嘅變化。如果係傷害到你嘅腦咧喺個連柱嗰度啊嘛，咁就會引起呢啲咁嘅腦嘅疾病。呢個就係我研究個所得。連柱裏邊特別如果有土嘅啱，我俾幾個例子你會知。特別有土咧，就更加容易應驗到呢件事嚇。咁你就要小心個應期咧，就會喺你因為呢啲係一啲慢性病嚟嘅，個應期就通常會喺一個都係水木嗰啲大運嗰度。咁我或者我打幾隻字喺度啦，咁大家容易理解啲。天干係要咩先係弱水，地支係咩先係弱水咁樣。
咁同埋如果熟悉八字嘅人咧，就知道咧咩可以合水咧，其實丙申都可以合水嘅。乜嘢可以合木咧？壬丁可以合木嘅，咁我都會打埋出嚟。如果你睇到呢啲咁嘅五行咧，你自己揾個八字盤，你就好容易睇到。咁點解嗱？如果你喺你嘅八字盤嗰度發現呢啲嘢咧，你睇到你本身個年柱已經有啲問題啦，你又睇到喂，我將來某個大運咧就係更加加強呢個水木兩柱嘅忌神啦。咁我點樣去預防咧？嗱，跟翻科學咧，而家你譬如做一啲大嘅運動，又或者一啲重力嘅運動，咁就可以改善呢個問題嘅。咁你就如果你知道你嘅八字盤有問題，你當然就唔係等到嗰陣時出事你先做啦。你未出事嗰陣時，你已經好好訓練自己啦。咁希望呢樣嘢可以幫到大家。咁你話死啦！我又唔識，我點知咩叫我忌水忌木啊咁樣？嗱，咁你可以睇睇嘅，都係睇翻頭先我俾大家睇嗰幅圖啦。你譬如嗱，你今年係丙午年啦，丙午我哋知道咧都係大火年。咁你睇翻你過往嘅歷史啊，如果喺一啲大水啊或者木重嘅年份，你會唔會係周身唔聚財啊？好多即係無痛呻吟啊，好多病痛啊咁樣，即係成日都有呢啲咁嘅好唔順嘅嘢發生。如果係嘅，你通常你都係忌水同埋木㗎。咁仲有咧就係如果你特別你自己由細至大，你經常個頭痛咧，咁通常喺年柱嗰度嗰啲五行咧都唔係好啱你嘅。嗱，呢個係喺八字角度，唔係醫學角度啊。OK，咁我好簡單進入個學術嗰方面之前咧，我好簡單咁話俾大家聽點解我會有咁嘅發現個情況先啦。嗱，咁呢幾個咧就係我睇揾到出嚟比較出名嘅病例啦。嗱，高坤光纖之父，大家係知邊個啦？我哋首先簡單啲睇先，複雜嗰啲解法我留翻呢個 video 嘅下半部俾啲八字愛好者嚇，咁大家就唔使嘥時間嚇。嗱，你睇到佢年柱係咪有個貴啊？貴亦都係佢忌神嚟嘅，我驗過。咁佢咧就係傷害到咧，最後就傷害到個土喎。土我研究所得咧，就應該係佢發病嗰個病嗰個最終嗰個部位啊，嗰個五行個象。咁個土咧，其實就喺個月柱嗰度，月令嗰度，即係佢個上身嗰度咧，佢就係肺炎死嘅。OK， 好，跟住 Bruce Willis 啦，即係 Die Hard 整極都唔死嗰個啦，嗰陣時個電影明星啦。咁佢晚年又係患咗失語症啦。呢度補一補充，其實我以往做一啲病例咧，我都唔傾向用一啲老人家大過60歲嘅，我覺得就唔係咁準。但係冇辦法啦，依個病咧，佢係特別針對老友記。OK， 好嗱，係咪有個月啊？月就喺年柱嗰度，咁月咧亦都係忌神嚟嘅，未又係佢嘅喜神嚟嘅。咁所以咧，佢即刻就插咗入去嘅喜神嗰度啦。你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佢嘅大運就係02年就大運，佢04年就走。成柱都係木啦，佢咁強嘅壞神，佢其實有衝嘅，咁陣間解釋啦。咁所以咧，佢水生一個壞木，所以佢就好影響啊。呢個又係啦，佢好快就出事啦。但係佢呢個19年就係一個大運開始。咁佢呢個咧，其實佢成柱咧，佢木就好重，佢撐水，佢就嚟到水嘅大運。22年就出事就傷害到個木嗱。依個就傷害到個身，就係肺炎。依個個頭就係失智症。好，依個雷神，即係而家仲係拍緊戲嗰個澳洲明星啦。咁依個咧就得意啦，我就發現咧佢水木咧係喜神嚟嘅咁佢咧就俾醫生驗出喺2022年嘅11月咧，就俾醫生驗出咧佢嘅基因患阿茲海默症係平常人嘅10倍嗱。喺八字嘅角度咧，其實就係個貴字，咁但唔知點解佢係個喜神，所以就冇出事。但係咧，佢2024咧，即係而家行緊呢個大運啦，就係走呢個乙卯大運嘅，咁所以咧就要呢個要再慢慢研究下先可以確立到啦。好啦，戴卓爾夫人大家知啦，又係咩？
又係晚年咧就認知衰退啦嚇，叱咤風雲曾經嚇。咁啊，又係年柱有個月字，係咪啦？年柱有個月字，又係個土就喺個年柱嗰度，一個壞神，一個好神。咁啊，傷咗個肚，又係傷咗個腦，係嘛？佢就唔會係傷個肺炎啊，就係傷個腦嗰度，係嘛？好，跟住就你跟總統就留翻一陣間先講啦，八字詳細啲再講呢個深奧啲。嗱，跟住蔡一傑啦，呢個咧就係我初以為都對腦退化咧喺八字嚟講都有啲跡象，跟住睇埋蔡一傑節嘅盤咧就覺得其實唔係嘅，因為咧。蔡一傑咧，其實都有呢個跡象啊，但係佢就係點講啊？佢就係腦癌嘅腦瘤嚟嘅。好啦，大家睇到啦，任丁咧就係合，其實你話個年柱淨係得個未啫喎，未土啫喎，冇木冇水喎。咁其實任丁咧就係合咗木，其實佢就差個水。佢個水幾時嚟啊？嗱，佢24年就開刀啦，佢23年就係咩？又係個癸卯，又係癸卯啦。23年就出事。好，陳慧敏嗱，陳慧敏咧又係啦，你呢個咧就仲得意，佢本身咧水木咧都係佢嘅喜神嚟嘅。如果淨係睇佢自己呢個局呢個八字四柱嚟講，但係當個木一跳咗出嚟咧就唔得啦，因為嗰個木跳出嚟咧，佢就加強咗佢嘅近呢個忌神。加強咗佢近呢個忌神，咁所以咧就變咗佢呢度咧就容易出事。加強咗個忌神，因為佢兩處已經齊啦嘛，咁就參在個大運。個大運如果跳咗出嚟，加強咗佢嗰個金啦，同埋呢個亦都係啦。佢點解2021咧佢就腦癌咧？2021就因為佢個是有丑，個有丑咧就合咗做金，而呢個有咧就係佢個頭柱嗰度。弱水生木呢個理論咧，唔可以單憑斷幾個例子就可以作出咩結論嘅，最好有100幾十個斷證啦，咁我哋就能夠進一步去作實。咁你身邊或者你自己又係點嘅咧？八字未開墾嘅地方咧係有好多嘅。好，今次全檔去到呢度為止。首先我哋睇翻高坤嘅八字啦。高坤嘅八字佢本身咧就係忌一個水同埋木噶啦。咁嗱，你睇到佢好快出事啦。2002咧就行呢個，咁呢個咧就個卯入卯戌咧就合咗個火嘅，想合個火。咁變相嚟講咧，咁佢呢度咧就係剷走係呢個金，無論金同埋木咧都無論個火同埋木咧都對佢嘅金咧有好大嘅傷害嚇。咁所以咧呢個大運咧就係最終落喺個肺嗰度出事嚇。但亦都係啦，個貴喺個頭柱嗰度。好啦，大黑男主角啦嚇，呢個咧亦都係啦，水木都係佢嘅忌神嚟嘅。嗱，呢個土就係佢嘅喜神啦。咁嗱，你睇下成柱木就好強，但係佢係缺水嘅，水嘅大運就出事。嗱，佢呢個就啱啱行到水嘅大運，係嘛？水就加強咗個乙木啦。咁到2022，咁雙水咧個身仲會俾佢個水有支持啦。咁到咗23，最麻煩嗰個癸字就出現啦，癸卯3個合埋尾，咁呢個大運都係能搞啲嚇。咁呢個咧就係個雷神嘅八字。雷神嘅八字咧，其實你睇到佢行咗呢個大運好耐啦。佢14年咧就開始行呢個大運，咁佢一路都冇出事。原因咧，呢兩個咧都係個癸同埋卯咧，都係佢喜神嚟。咁但係個癸咧就喺呢一度。咁或者我哋要睇多啲因由事例。其實佢而家已經行緊一個乙卯嘅大運。咁佢就係前年去 check 嘅啫。
check 到佢有阿茲海默症嗰個基因啊，咁啊要拭目以待，要睇多啲啊。好戴卓爾夫人，戴卓爾夫人咧亦都係啦，水木都係佢嘅忌神。嗱，呢個又係啦，佢嘅忌神咧又係個土咧，個土個腦咧就喺個年柱嗰度。咁對於佢咧就如果佢傷害咧就一定喺個頭嗰度，就同頭先嗰啲肺炎唔同啊。咁佢2000年咧就認知衰退啦。點解咧？佢1994年開始行到呢個大運，咁點解會行到2000年出事咧？嗱，咁大家睇下，佢個八字咧係好缺水嘅。佢依個大運咧就終於就係有問題啊！呢個大運就係佢就係個水就嚟啦嘛，個水就嚟個癸水嚟，咁個癸水咧始終咧都係俾佢個癸水已經好弱噶啦，仲要俾個火咁去煲住，咁要若干嘅年度咧先可以加強個水力啊，即係佢忌神嘅水力咧，先慢慢泵，影響到佢個腦。咁所以咧呢個去到成2000年，即係個大運尾咧，佢先出事，係嘛？咁呢個咁解。列根總統咧，呢個咧就係大家睇下，佢係2月6號出世嘅，之前一日咧就立春，咁所以咧我哋唔係佢家人，我哋唔知佢其實差幾多個鐘。其實研究八字咧最棘手咧就係遇到依啲咁嘅八字，因為佢唔單止係一處變啊，如果佢褪過咗個立春咧，佢4處都唔同晒。咁所以咧呢個咧我就覺得倒不如就算你研究成功好，研究唔成功好，倒不如就算數啦。呢個例子啊，同埋佢晚年咧都幾多病下嘅呢個。好蔡一傑啦弱水弱木呢個就冇水冇個癸同埋月喺佢年柱嗰度啊，但係佢個木咧就有啦，木係好強添。咁點解呢個會係乙木咧？其實大家睇翻23年咧，即係話佢開刀之前1年咧，佢就有個好強嘅合化有個好強合化啦，就係有個卯未係嘛？咁一路咁引申到所以佢依度咧就會化咗個月。嗱，月咧由天干嗰度個癸去生旺佢，但係最主要咧都係靠呢個丙申大運，丙申大運加埋呢個申咧就供嗰個水嘅養分俾佢，咁丙申咧就可以合水嘅咁樣。咁呢個大運咧就容易終於等到有個水嘅大運，水嘅流年都唔得啊，因為呢啲慢性病咧就難搞啲，有個水嘅大運加埋個水嘅流年咧就引化到呢件事。好，咁陳慧敏咧就頭先講過啦，咁佢就係嗰個水同埋木咧都係佢嘅喜神嚟嘅，但係個月咧出咗嚟咧就即刻就加強咗佢嘅忌神，所以呢個大運咧就有事嗱。第一佢喺個頭柱嗰度，第二佢2個棋已經擺咗喺度啦，月同埋木都擺咗喺度啊。咁好啦，咁到20啦，就加強咗艮子啦，就更加加強咗個水嘅氣勢。而21嘅自有丑就加強咗佢嘅忌神啦。咁佢最終咧佢而家接受咗腦手術，但佢真係傷到佢睇嚟個頭，因為佢兩邊咧都有忌神啊。佢依個新嘅月令啦，就係我懷疑就係個肺啦咁呢個咧又係個金啦個腦嗰度。咁今日咧我哋全檔去到呢度為止啦。OK。